嘅，係即係話呢個白色位咧，只可以用呢個地方攻擊對方嘅但係佢一衝埋嚟，我一個8分戰錘打落去，就喺佢個腹部就一拳打到正腹部，一聲佢，一聲啊，係啊，跟住咩話？你唔可以打個腰帶以下喎，對唔住，我腰帶以下即係你打到佢個丹田嗰個小掩位咯喎，係啦，所以嗰時我就坐馬啦，因為一坐馬嚟講咧，我個拳就可以拉條直線，變咗係近咯。如果我企起身嘅斜咧，就個拳就遠咗噶啦，到唔到個位噶啦。坐馬就啱啱好成一條垂直線，就喺個腹部打落去，佢就衝埋嚟，我打落去，跟住卜一聲，對方就一聲，跟住再分開咗咧，我再打啦嚇，打埋我撳手個虎爪打落去，你打虎爪係啦，你打波星你打虎爪跟住又俾人警告，你唔可以用呢個掌呢個位打人㗎。係喎，佢帶咗個拳套之後咁樣噶嘛。係啦，你即係用呢度呢個位置咁樣打落去。係啦，而且嗰陣時拳套係用繩嘅。哎呀！跟住見到啲血咁樣飆出嚟，跟住俾人警告啊！唔好意思啊！咁再嚟多下我閃，跟住一個鞭錘鞭落去，你又唔係用啲正常拳擊嘅喎，一鞭又俾佢，你唔可以用呢度打人，你用呢度打人跟住睇對方已經企唔到啦，俾你 K.O. 咗啦，佢今日企唔直個人搖下，暈啦已經，跟住嗰個人宣佈啊，即係避免佢係南方，避免南方再受傷，終止比賽。紅方勝咁樣，咁啊贏咗㗎啦！跟住俾人鬧你，我搞錯啊！個20秒，我點影相啊？係咯，仲要用埋啲虎爪鞭錘。係啦即係好多人誤解咗啦，以為真係要坐正馬嚟打，根本就唔係嚟講就要知道個用法係點樣咯。即係其實係攞行嗰個下盤嗰個支點。將到力傳出去嘅啫，係啦冇錯，即係佢係睇個位置，係幾時係用乜嘢，幾時用咩如果我攻擊你下盤，我企喺度打你下盤，我打唔到嘅，除非我用腳踢嘅啫，如果用手打你下部個位，我一定要踎低嘅，一定要踎低嘅，所以有時就練呢樣嘢啦，咁好多人話因為擺個樁都扎行我馬，有啲話去扎幾耐，我傻嘅真係。你都攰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聽下梁師傅咁講完一番，即係佢以前嘅打一個搏擊經驗啦。咁我聽完之後，我發覺即係其實師傅你都對呢個武術各門派應該都好有研究嘅喎，係嘛？你其實學過幾多種門派嘅功夫咧？正常就學到好多嘅，學到好多。正常因為我真係拜師真係肯學嘅話，就幾個嘅啫。係，其餘嗰啲都係同人哋交換啊，或者同人哋互相切磋啊，咁樣得翻嚟嘅。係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功夫熱嗰個時代，咁自己成班功夫精走埋一齊，每個禮拜日咧都約埋一班人出嚟咧，就係打啦。咦？係啊？係啦，就打餐飽噶啦，打完之後就又交換啲套卷啊，各方面嘅嘢啦。有一度好處咧，嗰個時間就可以接觸到唔同門派咯。同埋亦都睇到對方個手法點樣。係。譬如我今次打見到阿甲同阿月打，咦阿甲咁嘅手喎，下次出嚟我挑戰阿甲。即係大家就咁樣玩噶啦，咁可以睇到對方啲手法啦，去到乜嘢咁咯，所以比接觸嘅層面就高多咗啦，如果我主力我自己係，就算而家教都好，我主要係教翻洪拳，同埋太極螳螂拳，呢兩個門派，咁兼會教埋羅漢拳。係啦，但係即係以前我哋印象中即係睇一啲舊式嘅功夫片啦，咁啲劇情入面通常都係啲師傅即係好嚴守家規噶嘛。咁你哋嗰陣時即係私底下咁樣約出嚟咧，你哋師傅知唔知嘅咧？當然唔知啦。知道嘅話好麻煩嘅喎，因為自己本門功夫不得外傳噶嘛。我聽講話。係啊，冇辦法，我哋啲馬騮嚟噶嘛。但係嗰陣時點解會有呢一條咁嘅規例咧？即係家規咧？點解話功夫不得外傳咧？佢係為咗啲咩咧？可能最緊要就係佢哋係靠呢行揾飯食嘅，即係以前啲師傅咧，全部都因為佢唔識字，佢可以謀生咧，就係佢啲功夫啦，所以嚟講就定得規矩就唔可以咁輕易傳出去，亦都分咗有學員同徒弟之分，因為啲學員咧，學員就普通教呢班嘅，咁徒弟咧走晒之後咧，另外教嘅，咁教嘅嘢係唔同嘅，教嘅嘢唔同嘅，即係。
學完可能係教得好表面嘅嘢俾你聽啊嚇，所以而家好多人傳落嚟，佢根本佢知道嘅嘢係好表面啊，即係皮毛嘅嘢嚟。即係話表面意思就係話呢套拳裡面嘅內容佢冇解釋俾你聽，只係叫你做動作，做動作落去，咁你成個動作做晒，但係你唔知做乜嘢嘅，係啦，咁好似跳完趴舞咁嘅啫。係啦，冇錯，熱完身出身汗咁解嘅啫，同埋嗰個手點樣去法，完全冇同你講，變咗你啲手腳個去嗰個途徑會錯嘅，好簡單講一個搶眼，好多人都打錯噶啦。點樣搶眼啊？即係一個二龍珍珠，插眼，係啦，咁樣講，係啦，有好多人都打錯個二龍珍珠嘅。應該點樣咧？點解咧？因為佢哋二龍珍珠係咁樣嘅，咁完全錯誤嘅，因為呢得兩隻手指咁窄嘅咧係得火星人嘅啫，因為人嘅兩隻眼係有距離嘅，要擘開，一個 V 字手勢，先係叫做搶眼嘅。哦，咁樣㗎？但係你咁啱啱放兩眼到嘛？如果你咁嘅，你點樣放到兩隻眼咧？係喎，係嘛？篤到一隻啫喎，係咪打火星人咯？一隻眼啊嘛，劍指係啦，所以好多人就打呢啲係錯誤嘅咯，即係唔解釋俾你聽，你唔知道嘅。譬如一啲擒拿手嗰啲打法咁樣，我見有啲人打到咧真係好好笑嘅，即係應該就一隻手喺個碗度，一隻手就喺對方個踭嗰度，一個距離啱啱一個前臂位嘅。即係咁樣，譬如係啦，咁樣前臂位嘅，一落去就喺前臂位啦。但係佢哋師傅唔同佢講咧，咁啊佢做到咧可能好窄，可能好闊，變咗我哋講叫尺寸就唔啱咯。係咯，但係啲師傅唔話俾佢聽啦，佢咪點都唔知咯。變咗同個長臂猿打咯，佢就。怪唔得知，即係有好多朋友即係練，身邊有好多朋友佢係練國術嘅，但係咧佢哋問題就出現咗，就係話學完一套套路之後咧，佢出去同人即係切磋下，即係對下手咁樣，完全係用唔到喎。就係因為佢師傅冇教到一啲內裏嘅用法嗰啲法道嗰啲嘢。係啦，所以就引致到我啦，我就要組織呢一個武術會，就叫做實戰少林。即係而家科技大學入面嘅實戰少林武術學會。係啦，咁點解要改實戰少林咧？咁樣好多人就話：咦，實戰少林你好好打㗎喎，我唔係好打。係咯，實戰呢個名即係俾人一聽嘅意思，哇係，即係以打為主喎。即係實戰意思咧，就係我以前喺去過咁多武館啦，咁我哋封自己做武館遊客嘅。武館遊客係啦，即係得閒冇嘢做上館睇下噶啦，望下人哋點樣練習咁樣，想去請問係咪招生啊咁樣啊？有學下上兩張章程睇下咁樣，有章程啊咁咪隨便參觀都好，咪坐度睇佢打咯嚇。啱嘅咪交學費坐低咯。所以好多古國都去過咁滯嚇。咪睇到一個好弊邊嘅問題就係教學個問題，就係冇一個正常嘅教學方法去做一樣嘢，翻到嚟咁啊練習咯咁樣，有啲係傾偈，有啲係講笑。係啊，我即係見過一啲我都周圍去學過好多噶嘛。咁有啲即係傳統嘅國術師傅咧，佢哋係點講咧？上到去咧，你就算交咗學費都好啦，佢未必真係教嘢俾你嘅。可能第一堂教你開咗個馬，即係學習馬啦，教你出兩拳，跟住之後你再上去咧，佢喺度咧即係嘆下茶啊，即係擔住口啊大雪茄喺度，真係㗎，有啲甚至乎打麻雀㗎。我遇過一個啦，你遇過？係啊，遇過一個啦，喺武館喎打麻雀喎，真係。嗰個啊，應該係蔡李佛幾。都蔡李佛嘅，呢個就係我上到去好開心交學費啦嚇，交完學費即係佢諗住有嘢學啦，係啦，即係聽聞佢都幾犀利噶嘛係嘛？我交咗學費之後，你玩過係我玩過咁樣，我拜正師嘅喎，嗰次嗰度就即係攞隻魚寶蠟燭香上去擺正神響嘅，跟住開拳啦，開完之後就唔理我咯喎，跟住打麻雀咯喎，真係係啦，跟住打到咁想行翻嚟，就教你兩招，佢就行翻去打麻雀啦。即係佢每日教咗你嗰兩下套路咧，佢就當係真係教咗你嘢啦咁樣。當交課啦，係當其實交課，即係交行貨俾你咯。咁我唔夠一個月，我想走啦。我冇嘢學嘅。自己唔知做乜嘢喺度，同班師兄喺度傾偈。嗰班又唔練嘅，翻嚟傾偈嘅。師傅教兩招，喐過兩下就成晚就喐過兩下啦。係咯。
不過交咗1個月學費喎，點學埋佢咧？係啊，咁即係講到呢度，其實真係出現我哋將個問題引申咗出嚟啦，就係咧好多國術咧，佢嗰個教學模式啦，係啦，真係唔得㗎，真係，佢係即係好似你話齋去到講兩下咁就算，啲徒弟又唔夠即係自發性練，係啦，咁人係咁噶嘛，有時懶噶嘛，咁你唔逼佢，你唔 push 佢，一定唔會練。但係相反你睇翻。